大家好，歡迎收睇個 Minecraft 嘅遊戲實況。咁好啦，我哋繼續玩 Minecraft 啦。咁我哋上一集呢就講到我哋喺呢個陽台啦，就加翻啲糯米落去，真係好樣衰咯咁樣加。你啊？紅石咧，我研究過啦，佢係可以整成呢個。哎呀，撳錯，哎得。又撳錯嘅，唔係咁咩？啊，係。跟住係縮呢個啱啦，就可以整成呢個紅石磚啦。紅石磚冇記錯，佢應該可以發光啩。好難打爛，係咪一定要用鐵鎬㗎？係喎。好啦，咁紅石磚咧就可以用嚟整。你可以整翻嘅，因為我都唔知有咩用。咁我哋就瞓覺先。第二朝就繼續起屋。都唔知點解呢間屋咧會食個蘋果先，啱。好耐都未食水，哇咩嚟㗎？呢個係咩樹啊嚇？咁大棵都有，我真係唔掘啊！咁好啦，整翻啲呢個咁都得，我唔中意。OK， 咁樣就嘿，好啦。你咩嚟㗎？真係唔知啊！咁樣用嚟做乜嘢嘅咧？算啦。我要整啲魚，嗰啲嘢咧就唔使用呢啲木嘅，因為咧嗰啲木咧都係整一樣嘅顏色。因為呢啲木咧真係好珍貴啊，所以咧我哋唯有掘雪地嘅木嚟整，咁就唔使咁嘥啦。因為都用得唔少嘅嗰一種嘢，啲雪可以用嚟整，好快我就會搬屋而嚟呢度住。好啦，我哋有6個呢啲雪地整嘅木，24個，整成木棒可以整到50個好嘢。跟住咧，我哋再要整呢個。整錯，嘿呀，縮呢個唔啱，嘿呀，啱啦，攞晒佢，得16咋，咁少嘅，哎呀，又擺錯，係咁樣，再咁樣，呢個咁樣。跟住呢個都係咁樣，跟住呢個咁樣打爛呢個去，啱啦，就係咁啦，係咪好靚咧？都唔係好靚啫，整埋上面嗰兩個度，喺呢度擺一個，跟住呢度再擺一個，咁樣就冇咁樣衰啦。好啦。屋企擺2支火把，
真係好大，真係好大。好啦，我哋繼續起屋，同埋呢度呢，因為太危險呢，所以就圍住佢，再插2支火把。呢度再插2，唔要啊！再插2支，跟住就光晒。呢度都係等陣先插啦。好啦，我哋繼續起啦。好驚跌落去！哇嚇得我！咁樣起啦。揾到海啊！有個海。哇嚇親我！我都係唔好再食蘋果，因為嘥嘢。食啲貴嘢啊嘛。我點解會攞咗蘋果？係頭先棵樹跌嘅。哎呀！係啦，跟住呢，我哋再整多1層，咁就搞掂。跟住就食碗麵。1、2、3冇啦，冇晒木啦，點算？去搭木。忍者係一啲事都呢啲係唔同噶，睇下嗱，如果有沙嘅話呢，佢就會黃色；冇沙就會綠色。豬，hello，我唔想殺你啊，因為我想養你啊。我要整個農場，跟住養到你好肥，跟住先殺你。擺翻同一個位置。哇！咩嚟㗎？唔係我種嘅。跟住個橙就爆咗。冇爆嘅，我肯定掘埋呢個就 boom 啱啦，走得。豬，你咪喐啊！因為你唔係喐，因為我要殺你嘅。你呢？我要種翻啲樹啊！我哋而家嘅樹呢係好唔充足，樹木唔充足，你明嗎？豬，種多啲樹喺呢度仲未發展開嘅地方，咁就可以整到成個都係樹。呢度唔係好靚喎。係喎，而家有木啦，就可以繼續砌啦。真係諗唔到呢，咁快就已經過咗8分鐘。好啦，掘一啲呢個，跟住就用嚟整呢個玻璃。哎呀，隔2格再掘。攞啊！唔好！哎呀，其實呢啲唔係啲咁貴重嘅嘢嚟嘅，隨街都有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。1、2、3，冇啊！哎呀，冇啊！又要掘沙，跟住燒沙，跟住掘沙燒沙，掘沙。我冇鏟咩？有啊。掘咗30幾個，一齊燒啦！燒晒啲沙佢。
種子可唔可以用嚟燒㗎？咁好啦，就繼續呢個起呢個嘅，都唔係好靚喎咁樣起。你攞翻啲木，係呢度，呢度算啦。有沙唔係冇沙，仲未有沙，即係就嚟有沙。咁就掘多幾個窿係。好啦，我哋而家我做乜嘢㗎？冇斧頭又唔去攞，真係好麻煩啊！咁好啦，今集就喺度完啦，拜拜。